聚會期間咧，大家都可能係飲咗一兩杯啫，我已經係開始亢奮嘅。呢一秒咧，我可能係同阿老師飲緊酒啦，下一秒我喺自己屋企嗰個床嗰度，中間嗰幾個鐘係突然間係唔見咗噶。其次就係 Marcy 啲投射仲怪，事後又會怪責自己啦，令人失去清白啊！人哋以後點睇我啊？相信大家一定試過好似 Marcy 咁，做咗一啲自己好唔想自己做嘅行為，而且多次叫過自己唔好再做，就係唔明點解佢就係接二連三咁樣繼續發生。咁我哋就揾到個源頭咧，就係因為屋企試過有長輩啦酒後形成一生嘅遺憾啦，形成咗一個咁大嘅痛啊！但係後人係完全冇睇到啦，我哋唔夠敬重啊！咁後來就係 Marcy 咪去睇翻咯，原來飲酒之後失去清白啊，起身之後後悔一世啊，甚至我係咪做錯咗嘢啊等等，其實就係紀念緊爺爺嫲嫲兩個人呢一件事件。